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樓盤睇真啲，我係朱 Sir。今次咧嚟到一個好有話題性嘅樓盤，裕豐名門啊！因為之前我拍咗兩輯咧，數佢5宗罪啊。咁呢件事咧，車位事件咧已經其實發酵咗2個月時間㗎啦。咁2個月時間咧，佢就作出咗一啲少少嘅調整，由18萬一個車位咧調整到14萬5到15萬5，又撥出一部分嘅露天車位咧，俾業主免費使用。係唔使收錢，可以俾你泊車嘅。呢個目前咧就係去解決車位嘅嗰個問題啦。咁撥出個西門嗰邊咧，170個車位俾業主免費使用嚇。另外就係佢之前講緊話啲物業管理問題咧，而家好多業主咧已經好積極咁樣咧去呢個籌咗呢個業委會啊，業主委員會，即係相當於香港業主立案法團。咁話會將來咧成立咗業委會之後咧，將咪換鬼咗佢嚇。如果真係呢個實施咗之後咧，到時呢邊嘅管理費咧應該就唔係2個2㗎啦。我相信而家出面如果揾翻啲比較好啲嘅物業管理嘅話咧，都要去到3蚊1平方嗰個咁嘅價錢。相信到時如果真係咁樣實施咗之後咧，物業管理費咧會交多幾廿蚊啦。睇下你介唔介意啦。我相信我覺得咁樣好事嚟嘅。喺目前佢嘅物業咧真係麻麻地，佢換咗佢咧俾多幾廿蚊咧。無論個服務啊質素好啲咧，我覺得係值得嘅。車位問題咧，之前咧佢又攞嚟衰啦，搞得咁嘢，只賣不租，搞到業主咧咁大怨氣，咁多嘅行家啊，咁多嘅博主啊，全部拍晒視頻咧講佢啲單嘢出嚟，搞到佢咧過咗2個月咧個銷量啊直插晒水銷量好差，賣唔到咩樓。所以今次嚟拍咧，主要咧就係咧想同大家講趁佢病攞佢命。所以今次心態唔掂，2個月成交咁低咁少過年場咧，睇下有冇你啱嘅單位，之前睇過嘅，或者而家睇緊嘅嗰個戶型啊、地段啊 OK 嘅話咧，只要佢哋唔係揸車人士，你對車位冇需求，唔介意佢只賣唔租或者買嘅話，覺得而家14萬5、15萬5，同而家周邊嘅其他樓盤旁邊嘅價錢都差唔多啦，比較合理啦，覺得可以接受嘅話咧，咁可以過嚟睇下啦，係咪先？如果你唔揸車嘅話，更加冇呢個問題啦。你租同賣唔關我事，我都唔用如果對你冇影響咧，冇問題。物業管理方面咧，佢喺目前咧成立業委會啦，將來成立嗰啲咧話會換咗個物業佢，咁到時如果換咗物業佢，俾多幾廿蚊個月，改善翻服務咧，成個質素咧相對好翻啦，咁就唔會出現而家目前啲咁多嘅甩漏問題啊、管理問題啦。相信就話呢個會有所改善，所以就話其實講翻個公道説話啊，裕豐名門咧，我自己睇過嚟講咧，我自己幾中意佢啲戶型嘅，個設計戶型設計咧係真係好嘅，贈送真係多嘅。所以而家第4代住宅咧，什麼嘅贈送啊各樣咧，都唔夠呢度嘅贈送多，唔夠呢個實用面積夠大，戶型畫得夠靚，廳大房大好似正，可改動空間又多，可以譬如我而家坐呢個啊，陣影俾你睇下，可以改到廚房咧好正好靚同埋佢位置地段係真係正嘅。喺坦洲最靠近珠海係嘛，一條直路，而家目前就係嗰個叫做譚龍南路啦，整緊嗰度今年10月整好之後咧，會雙向8線行車嘅一個好寬闊嘅道路一條直線，一條直路咧鏟到去珠海，呢個過去華發商都咧都只不過係10分鐘左右嘅時間係嘛，去三武都係10分鐘左右嘅時間，呢度落珠海咧好近好方便。再加上旁邊咧有一個全坦洲最大嘅商場優悅城，行過去咧5分鐘，買嘢食嘢睇戲食飯，全部一站式搞掂晒。呢度買嘢生活配套咧係方便嘅同埋呢個交通上咧去珠海又近，去港珠澳又近，港珠澳大橋口岸咧又近，成個位置地段係靚嘅，戶型係 OK 嘅。問題咧之前個操作咧就唔得咯，即係車位只賣唔租。交業主咧怨聲載道，好多維權唔好話搞事啦，好多怨氣啦。再加上物業咧又做得唔好，咁啲業主積為咧，所有將2個錢去解單嘅之後咧，將所有怨氣同埋所有嘅憤怒發泄晒喺個物業管家上面，咁變咗好多事件出咗嚟啦。咁今次咧即係話齋，趁佢2個月有呢啲事件，成交唔好，心態唔得。趁佢病攞佢命，真係啱嘅。過現場劈佢2刀，
睇下咩價錢劈到你心目中理想價錢係嘛？咁今次過嚟拍咧，我將佢所有在售型咧一次過拍晒俾你睇。咁你睇完之後咧，覺得有冇機會啱你啱你？有幾啱你咧？過嚟現場睇下可唔可以劈佢兩下，劈深啲，劈到個你心目中理想嘅價錢，趁個病攞個命係嘛？咁啊唔好講咁多啦，可以睇啦。而家我坐喺呢個位置咧，就係目前佢而家在售最細單位107平方一個好正戶型，我自己好中意呢個戶型嘅。OK， 咁慢慢介紹下啦。嗱，我哋去翻門口先。嗱，正式喺門口影翻過嚟，喺呢位 OK， 企喺度。睇下呢位啊。嗱，佢呢度做咗少少改動嘅，可以行近啲，唔使行咁遠。做咗少少改動嘅，將個廚房咧改咗。嗱，呢個咧改咗廚房之後咧，可以大家睇下成個空間啊！我覺得呢個咧好值得參考啊，因為我真係未見過咧100方就有1000尺、1100尺左右呢個單位，可以有咁大嘅廚房啊！哇！呢啲廚房咧講真，如果我自己睇咗咁多年咧，冇翻3000尺嘅樓咧，都能有咁大嘅廚房俾到你，成個空間你睇下。咁啊煮飯，因為要開 party 都得啊，係嘛？不過你自己要做少少改動先有咁嘅效果。原裝嘅價格唔係咁嘅，原裝價格咧，佢呢邊行出去咧有隻門，行出有個收露台嘅，嗰度封咗，改埋呢個位咁睇下到時你真係啱嘅話，過嚟現場睇下實體嘅係點樣，改咗之後係點樣，你最後自己決定需唔需要咁改啊？但係我好強烈建議咁樣改，好正嘅廚房。即係我阿媽煮飯啲女人啊，入到嚟見到廚房咧，唔捨得走㗎，太舒服嘅空間。啲灶台位啊，好大好闊可以擺好多嘢，淋淋浸浸啊！你睇下廚櫃兩排，下邊 U 字形一個咁大嘅，屬於廚櫃啦，上面吊櫃啦，咁多空間擺嘢，完全咩淋上嘢擺晒落啦。呢個位置仲可以做一啲收納嘅呢個好深嘅空間啊！咁下邊佢就做咗個相機啦。咁其實呢個位置咧，做翻蒸爐、焗爐嘅位置咧，最 fit 噶啦，係嘛？佢即係爭少少，咁啊自己睇下自己有冇需要啦。好啦，咁啊入到嚟睇翻呢個咧，呢個成個客飯廳啊，開通嘅人睇下，由呢個位置大門口去到佢而家個窗咧，佢做咗個風窗，將來有露台位嚟嘅。你睇下成個直線距離，哇！呢個10幾米嗰個直線距離，前面出嚟一個，你做翻少少玄關位，呢個做咗裝修少少改動啦，好值得參考，好值得參考嘅呢個裝修嘅示範因為呢邊咧佢做咗個餐台啊，呢個可以活動嘅，可以擰嘅咁啊睇下夠唔夠用啦，係嘛？細細隻嘅餐台，咁行到入邊呢度咧，佢做咗個茶台。睇到成個空間無論開間深度闊度107方嚟講咧，我覺得好足夠，好靚仔。呢度成個客廳位，本身咧呢度咧佢有隻趟門嘅，呢度有趟門嘅呢個位置咁後邊咧全部都露台位啊，咁剝咗做咗風窗，咁睇下你係咪又可以參考咁做啦？做咗個日式嘅又係茶台啦，哇！咁中意飲茶咩？呢度一個日式，嗰個一個中式兩個茶台但係咁樣都正嘅，咁樣做 OK。咁做咗呢個改動啦，做咗風窗啦，咁睇下參唔參考佢設計啦。不過首先就係你啱呢個戶型先，啱呢個戶型嘅話咧，過嚟而家趁佢病揼落去價，睇下揼唔到你心目中嗰個價錢。之前咧呢個107方咧，即係唔好話啲低層嗰啲2、3樓嗰啲所謂特價貨啊。咁佢又講緊就話正常樓層上層樓，你冇個8、5、6萬咧買唔到。今次過嚟咧，睇下佢心態點啦，睇下揼到咩價錢，你心目中理想價錢啦。呢個廚房呢個做咗3段式，不過呢個廚房佢唔係呢個洗手間，唔係廚房，呢個洗手間咧，佢做得比較差啲，我覺得，因為佢成個位置咧，你見到佢啊，佢做咗3段式嘅，但係洗手盆位置咧，見到啊，好窄個空間
個洗手盆位置咧，相對係好細啦，冇咩地方擺嘢。呢個稍為唔值一學啦，你已經做翻埲牆，唔好要呢個位，留翻去做大啲個洗手盆好過。睇下啲房啊，啲房全部唔細啊，係嘛？呢個會員好多贈送空間。嗱，首先廚房個位置咧，好大部分呢個位置咧係贈送嘅，冇計到個建築面積嘅。咁再加上呢個房啦，呢個房咧由呢一橛開始啊，呢個陣位開始對開到窗位，全部個面積即係接近一半位置咧係贈送，冇計到建築面積嘅。所以呢間房咧可以見到咁大啦。佢做咗個訂製嘅，做咗榻榻米呢邊後面空間咧可以咁闊，做書台啊、衣櫃啊冇問題啦，係嘛？呢間主人房，主衞嘅空間都唔細啊，係嘛？比一般睇開嚟講嘅主衞都一啲唔細，無論個深度啊、闊度都係啊。咁呢個主人房，哇！一張2米床，可以3米落床，一排衣櫃，係嘛？呢邊仲有咁闊空間，中意擺張按摩椅啊、單人椅啊，去坐下，望下出邊園區樂園嘅景觀啊，咁幾舒服嘅嚇。咁我哋唔好花咁多篇幅喺一個單位度啊，因為有幾個單位今次一次過拍晒所有佢在售嘅戶型俾大家睇，睇你啱邊個。過年場坐佢一次，坐深啲，坐到你滿意嘅價錢為止。好，我哋馬上去下一個。咁好啦，呢個另外一個107戶型嘅，有少少唔同啊。入到嚟咧，客飯廳由門口去到落雨波呢位咧，一樣係咁長咁深啊。但係廚房位置有啲唔同啦。先可以睇下邊。廚房就做唔到隔離嗰個咁樣嘅改動，做咁大，就屬於長身少少，做唔到咁寬闊嘅廚房。呢度有個生活露台咁如果話頭先嗰個咧，老實講，咁樣做咗咧，好似冇地方去曬衫洗完都唔知邊度曬。之後做啲乾衣機烘乾啦。呢度咧，你如果個主露台做咗風窗，冇地方曬衫咧，保留翻呢個生活露台咧，咧擺洗衣機啦。見到佢做咗啲家政櫃做咗啲家政櫃咁上面都可以曬衫啦，係咪？咁唔影響啦，唔怕冇地方曬啦。即係如果唔中意用乾衣機嘅話，唔中意烘乾嘅話咧，可以留翻呢個生活露台去曬衫。咁頭先嗰個咧，其實都可以嘅。你改個廚房咧，冇咁貪心做咁大，留翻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咧，擺翻洗衣機，做翻曬衫都 OK 嘅。咁廚房呢個做長型啦，做咗開放式。客廳一樣啦，開間闊度咁入面房咧，房我就唔怕啦。房同頭先嗰個咧，完全係一樣嘅冇分別嘅。主要呢個戶型咧，佢有廚房同埋生活露台位置咧，頭先嗰個咧有少少分別咁主要就咁噶啦。我哋馬上去另一個睇唔好嘥時間喺嗰度睇，嗰度同頭先嗰個一模一樣嘅啫，唔使睇啦。OK， 好。咁好啦，而家嚟到另一個115方另一隻戶型嘅橫廳設計。如果中意橫廳嘅咧，你就啱啦。呢度一入門口，首先呢個位置要入戶花園又好咩都好啦，全贈送嘅空間嚟嘅呢個位置。如果你覺得房唔夠用嘅，想多間房嘅，呢度做一幅牆，開翻隻門，呢度多房仔用啦。呢個空間位置咧，做間細細啲嘅客房咧，都絕對夠空間嘅麻雀房啊，咩房、雜物房都絕對係好使夠用嘅。好，睇下佢呢個位置先。先企喺度。呢個橫廳成個深度，可以通過鏡頭咧，可以睇到成個嗰個呢個橫廳嗰個深度係幾咁真係夠晒闊落啦，係咪啊？咁旁邊係廚房啦。咁牆呢邊咧兩翼嘅一個戶型所以後邊咧佢望到前面咧成個嘅半個坦洲
加埋對面嘅佳景康城，望到啊前面啊。咁如果中意景觀比較開揚啲嘅話咧，呢邊咧有一半有2間房咧可以望翻呢個出現開揚嘅景觀咁但係當然啦，呢邊方向咧就向北珠澳台嗰邊咧全部向南。咁方向差啲，坐向差啲，但係望出去景觀咧就開揚啲，可以望到少少坦洲城市景啊，望翻對面佳景康城啊，比較開揚啲啊。好，咁啊廚房啊一字形啦，唔算話好大，但係夠用嘅。乜嘅冇第一間屋咁正啊，一個咁大嘅廚房係嘛？咁啊好啦，睇到呢個客飯廳，一個大橫廳啊，好。睇下佢間房，呢間叫做最細噶，最細都有咁嘅空間啊！我全部呢度望出去，全部開揚景觀啦，係嘛？咁平時咧，我哋頻道拍片咧，好多時喺旁邊咧，會將嗰個價錢啦、單價、售價、月供啊。打個熒幕度嘅，今次呢個拍呢個盤咧就唔打啦，因為點解咧？今次過嚟咧，我覺得價錢咧，你過嚟現場咧會有驚喜啊！不過佢所謂嗰啲特價單位咧，都唔值得再參考啦。我相信可以再喺特價之下再鋤到佢，因為目前咧即係成2個月咧，呢個事件之後咧爆咗之後咧，成個銷量啊直插落冰點，跟住係寥寥可數嘅成交，搞到佢咧。個心啊都15、16啊，所以目前咧心態比較弱啲啦。你所以過嚟現場，你話真係啱嘅話，你肯買嘅話咧，我相信咧價錢會有好大驚喜係嘛？咁啊睇翻個主人房啦，咁闊中間，同樣啦，佢呢度駁咗個窗台，呢個位置咧好寬闊啊，好舒服包按摩椅、單人椅係嘛？因為115方嘅，同107、115轉頭，我哋馬上睇2個大啲嘅，嫌頭先呢個或者107都唔夠大嘅話，再揾啲大啲嘅話咧，有129、141嘅，我哋馬上過去 ，OK。咁好啦，而家嚟到另外2個比較大啲型，129、141嘅，我哋先睇129嘅。門一入嚟，呢個位置空間，哇！一大幅全尺寸玻璃。成間屋通透晒，光猛晒。呢個位置，喂呢橛唔計面積㗎，全送㗎係嘛？呢個咧，睇翻戶型圖啊，喺熒幕上面呢個位置咧就有少少唔係咁方正，前面窄後面闊咁睇下點利用啦。好似咁做個偏廳，或者間都去做個雜房隨你中意啦。好入嚟。呢個就唔係橫廳嚟嘅，呢個其實係南北通嚟嘅但係佢就唔係雙露台，但係嗰邊有窗，飯廳嗰度有窗呢個位置咧，呢個落嚟咧，本身可以有埲牆嘅，呢個房仔變咗呢個單位咧，你可以做3房，可以做4房。如果你3房都夠用嘅話咧，廳咧就好闊啦，因為 L 型嘅一個客飯廳啊，呢邊有個橫廳，呢邊仲有個飯廳嘅空間。129好大啊！全屋呢度全屋客廳、房間全部送晒風管機，唔使去搞冷氣，搞晒啲類似中央冷氣咁嘅款，比較靚仔啲，酒店式啊！好，嚟睇下呢個飯廳一排嘅玻璃窗，咁寬闊嘅。望上呢邊咧，呢個咧屬於21棟嘅成單位，21棟咧啱喺屋苑嘅中間位，前後都係冇翻內園景，係嘛？好舒服嘅。咁之前咧呢隻單位咧，你傾到牙血出埋咧，但低層都低唔過200萬咁目前咧，趁佢呢個心態咧，過嚟睇下咩價錢可以攞低。如果真係啱嘅話睇下廚房，廚房都係啦，佢又唔細嘅，佢做咗少改動本身呢個位咧。佢有個
收露台嘅，佢推咗收露台出去做大咗廚房。如果唔係咧，廚房會比較細啲啦。咁呢個空間都係嗰句，冇第一個咁正。如果第一個嗰個夠住嘅話咧，個廚房我真係好中意，好中意。雖然我唔煮飯，但係見到都開心，係嘛？呢個位置好闊啦，哇係，喂，冇話雙門啦，4門雪櫃擺咗喺呢個位，你睇下，哇攬都冇咁對面牆啊，1.7米8嗰個空間，呢個廚房夠用 OK 啦，係嘛？我咁睇啲房，嚟睇個露台啊，咁望下啦，雖然就都係望落園。望咗出嚟，頭先飯廳啦，個窗望出樂園啦，呢個客廳主露台都唔翻樂園，咁景觀靚唔靚就見仁見智啦。不過呢啲咧望樂園嘅咧，我都係建議買翻中低層，唔好高層。高層望對面望樓嚇，嗰邊樓間距咧都闊嘅，超過70米嘅嚇。好啊，睇下啲房。似唔似正先？睇下呢間，而家最細啦，呢間細房擺張雙人床，跟住做衣櫃，呢個窗台位呢邊咧做翻個書台，空間就夠晒啦。細房都咁細，你諗下其他啲房對唔會細啦。咁客位都好深嘅空間啊！我展示下先。呢個位置兩大步啊！由呢隻門呢個位置去到呢度咧，呢度其實咧可以做個浴缸旁邊嘅淋浴啱夠空間嘅洗手間夠晒深夠晒闊啦，係咪？呢個另一間細房都係啦，雙人床、衣櫃，呢個書台有空間位置啦。咁呢個主人房啦，醒書企一位，哇！你睇下個對角，嗰個深度，嗰個闊度係嘛？即係唔知鏡頭你感唔感受到啊？你現場咧都有啲震撼咁寬闊嘅呢個主人房點擺我費事講，點擺得㗎？打橫打掂任你擺。呢個主位啦，主位都係同樣係闊度係足夠嘅，深度都係好深。呢個門過呢邊咧。仲有咁闊嘅空間，咁睇下你做唔做呢個叫咩啊？浴缸，噏唔出。其實呢個做浴缸咧，可能個長度唔係好夠，做啲日式嘅坐缸空間就夠啲，旁邊有少少嘅淋浴空間咁我就係咁嘅設計啦。好啦，129咧。就係呢隻戶型啦我哋馬上去睇，唔使 cut 機啦，一鏡過，因為就喺對面嘅啫，141。OK。其實141咧同129咧大同小異，入到嚟咧一整幅嘅玻璃窗咁保證到成個嘅通風採光啦。又喺呢邊同樣有一個唔試正嘅空間位置，做咗個日式嘅呢個茶室啦，係嘛？最主要係主人房個區別啫，其他個客飯廳咧差唔多，同樣啦。係啦，擺下傢俬，成個嘅感覺呢度擺張咁大嘅梳化，一張咁長咁大嘅梳化。成個客廳仲有呢個間距同電視牆距離醒獅後邊呢個飯廳位置咁飯廳而家擺咗6人嘅圓台，
見到空間仲係好寬闊啦。相信你想大啲，8到10人咧都仲擺到嘅，空間仲要夠位置嘅。廚房一樣噶，廚房大細差唔多，同頭先嗰個係嘛？好闊落嘅廚房啊。OK， 咁呢啲3件套唔使講啦，標準啦，一陣送埋噶啦呢3件套啊。咁我睇下佢入邊同樣啦，客位可以做到浴缸啦，淋浴嗰個位置係嘛？咁睇下佢入邊啲房間擺咗傢俬嘅感覺啦，就咁闊落空間係嘛？望出去成個嘅採光啊，因為呢啲窗咧全部咧都係差唔多係全尺寸嘅玻璃窗，咁成間屋嘅採光咧好通透、好舒服嘅，唔會暗嘅係嘛？咁目前呢個咧都只係7樓嘅高度有咁嘅採光咧都 OK 啊！呢另一間，哇可以咁闊落嘅係嘛？擺一張雙人床。兩邊床櫃，呢邊擺衣櫃，佢呢度做咗個書台啊！如果你做衣櫃咧，齊咗冷氣個頂個位咧，個深度咧，呢邊仲有咁長咁闊嘅空間係嘛？咁一般呢個客房或者叫次臥咧，好多閉房單嘅主人房都未有咁大嚇。咁啊主菜嚟啦，呢個最精彩㗎。呢個主人房，呢一橛嘅空間就係咁闊啦。呢度3邊落床，3邊落床，呢邊仲有咁闊嘅空間咁啊擺張單人啲擺咗張1米8床都得你可以做張3米嘅床，唔好話2米係嘛？咁過嚟呢邊睇下，啱啱望到咧。啱望出邊談龍南路基本上而家鋪晒瀝青啦咁今年10月通車啦係嘛？之前2個月前咧條路咧就係凹凹凸凸爛路一條，而家已經鋪好晒啦，行啲車都好舒服啲路面咁睇到呢個空間，呢個 L 型嘅窗好寬闊，仲有位置呢邊。個主位啦，呢個主位咧就冇129嗰個咧咁深，即係一個淋浴間做唔到浴缸啦。但係呢邊佢一做咗個偏廳，其實呢個最適合做咩？梗係做衣帽間啦。一大個空間全部做晒訂製衣櫃，咁女士太太們最開心噶啦，咁多地方擺啲靚衫靚手袋係嘛？咁空間就咁啦，咁出翻去啦。幾多戶型107、115、129、141主要而家去裕豐名門咧在售咧就係呢幾隻戶型 ，OK。咁開場講咗啦，佢就因為之前2個月前咧車位單嘢咧搞到都幾紅啊！佢嗰排，不過就俾人哋黑俾人哋唱，咁唱到咧呢2個嘅成交咧就低咗好多，直插谷底，咁搞到而家心咧囉攣心態比較弱啲，咁所以咧我過嚟拍條片俾大家睇，重新睇一次佢所有在售戶型價錢咧將之前佢咧抹晒，忘記佢，唔好理佢。今次過嚟現場喺佢之前個基礎上面再突破一次，砌佢病，攞佢命攞個靚價錢，睇下啱唔啱？因為成個裕豐其實除咗之前咧佢車位單嘅搞到咁大鑊之後咧之外咧，其實咧之前一路佢無論啲人對佢嘅戶型地段地理位置咧都滿意嘅，戶型全部贈送又多係嘛？細路率又高
全部四正正，廳大房大，地段咩？旁邊優越城，買嘢又方便，去珠海又方便咁近，所以整體成個咧外在條件咧係唔差嘅。咁例子咧就搞臭自己，搞單咁嘅嘢出嚟，交往物業管理咧又成日俾人哋話做得唔好。咁目前而家就話成立業委會啦，係嘛？將來成立咗咧就踢走呢個管理物業管理，重新聽個新嘅。咁到時可能管理費會貴啲啦，就唔係而家2個億啦。2個億咧平得嚟咧，但係唔好嚇，你已經俾多少少，俾多100幾廿蚊，請我哋好啲嘅嚇，幫助你到第時嘅管理啊各方面嘅質素咧提高翻啲嚇。咁我覺得係值得嘅，俾多100幾廿蚊。所以整體而家就係咁嘅情況啦。咁如果你對裕豐名門之前睇開嚇，覺得唔錯有興趣嘅，之前覺得價錢稍稍高啲嘅話咧，嗱今次有機會啦，過嚟趁佢而家心態唔好，睇下可唔可以攞到個靚價錢係嘛？如果今次睇完想過嚟研究下了解下咧，隨時歡迎俾電話我，打個現場實地去了解下成個周邊環境啦，上嚟睇下戶型啦，係嘛？啱啱自己，然後再睇下個價錢啱唔啱，好嘛？咁如果各位觀眾咁有耐性，條片睇到而家嘅話咧，咁啊麻煩啦，俾個 like 我啦。如果未訂我頻道嘅話咧，可以訂翻我頻道。咁將來有任何第一手資訊咧，你馬上都會收到啦，好嘛？咁暫時今期就拍到呢度啦，下期有冇其他分享咧，再同大家見面啦。OK， 好，拜拜。